巨仔結婚，開心啊！開心啊！開心開心。點解結婚嘅？好多原因咯，係咯，都拍咗4年拖啦。係啊，係時候啊！阿媽催啊！哦，有啲咩唔同啊？你哋兩個相處上，即係我哋始終拍咗7年拖啦，係啦，都我覺得啦，好多嘢都慣晒嘅其實。做多咗家務咯，同埋日日都會見咯，即係之前就拍拖你要約㗎嘛。結婚之後最難忘嘅一件事，就係有一次跌咗隻戒指落廁所咁冇理由唔要㗎嘛，即係總要有人執㗎。咁其實我跌，但係我又係我頂硬上喎，變咗隻手插咗入去，跟住執起咗。結婚之後使費上會有大咗定少咗？你撳完未啫？煤氣費啊、電費啊、伙食啊、差餉費啊，好多乜費用費，成日都係咁。